OK， 好啦，每日翻去例牌都要讲一讲嘢啦，呢条契弟攞唔到啊，谂住攞杂志。咁啊，探索完之后咧，其实就唔可以再去夜间活动啦，要即刻瞓。三代同四代都系咁嘅。好啦，咁其实呢个主要系讲话呢个 game 主角系有几个能力值啦，即系五角星个能力值啦。咁啊，读书加智力啊，勇气啊，个沟通嗰啲啦，代代都系嗰啲嘢嚟噶啦。最麻烦啊，玉成，基本上你一周目唔睇攻略咧，好难满到啊。我呢个基佬教师嚟，生物教师。话跳楼嗰个阿之凡，肯定系叫主角嘅，放心啦。呢度系攞 A 点可以连到 B 定 C。嗱呢个时候我攞把间尺度一度咧，咁应该系攞 C 嘅。系啦，直接攞把间尺摆，即系攞你我攞信封咁样摆喺个 mon 度度，即系揿住嚟度咧，应该系 C 嘅。So does， 如果答啱啊，加智力嘅应该加知识。呢啲关生物咩事咧？我想问下，即系立体错觉咁样。OK， 都俾你勉强解释到嘅。Fans， point up。好啦，我谂佢叫我系点啊？咁啊，如果你一搭一起去嘅话，就强制要你入围工，被邀请啊！系啦，咁啊，事后可以睇翻个message。OK。好，我哋去揾个医生先啊！即系之前咖啡店嗰、那个，好似四代嗰、那个，好似春菜嗰、那个。好，喂喂，鼠鼠嘅诊所。咦，佢呢个诊所医生系自己做埋看板娘，其实呢个女嘅睇落去个头咧好大个，好大个头，佢块面好细，但系上面个头好大，但着到咁嘅咩？医生黐线。好啦，嚟度买药，臭的。即系佢都唔系一个混吉嘅医生嚟。即系睇唔出呢个女医生都几有道德喎，即系唔系求其收你钱就肯开药嗰啲嚟。好，系咪搞掂？哇，黐孖筋贵到癫啊！好啦，唔好买住啦。咩料啊？
学佛的耻辱。可能呢个是以前那个教师嚟嘅。武坚庙。やれやれ。そうだな。即系有更加劲嘅人。好。どうも。想要哪种药？好搞笑，只猫就喺主角个书包后边。啊！哇，想做咩佢？どういうつもり？落门。嗰啲勁藥喎，可能係啲提升身體能力嗰啲藥咯。需要動腦筋。我大事に。係都我係都要嗰種藥。哇！買到架車喎，佢話唔俾我就唔會回去。即係打工啊！試藥。紅色嘅藥。你嘅死亡診斷書。やめるの？都要拍嘅啦，要。好飲啊！哇，佢都驚訝，可以一啖飲曬。哇！即刻嚟了，我以為呢個醫生真係想試下我勇氣。點知原來真係有料到。呜！こんばんは。あの後のことは、その様子じゃ覚えてない。因為而家有配音喎。ね、昏睡から回復したの。でも検査してる間、そのうちまた意識が飛んで寝ちゃった。好靚喎，醫生嗰對鞋。普通。あんなの飲む？バカとしか思えないけど。唔係笨蛋啊！我唔係笨蛋啊！はいはい。ちなみに倒れた原因は味だよ。胃液と混ざると。臭得滯，所以暈咗。するの。シュールストレミングみたいな。まあどうでもいいか。今度は私の番でしょ、取引。OK、即係同佢交易成功。オリジナルの薬ね。あんまり外には知られたくないの。他言は元気ってことで。当然啦，我不会话俾人听。じゃ取引成立。よし。ここに来てくれればいつでもお値打ち価格で分けてあげる。種類もそのうち増えるかもね。今後ともご贔屓に。应该系卡牌嚟噶啦，系啦。只要一获得一个新嘅人际关系咧，就会飞翻去现代，听个新岛牙讲嘢。呢个新岛牙应该都系其中一张卡牌啦。如果咁讲，因为佢同主角有呢个羁绊啊。どこで傷を癒していたの？調べればわかる。但系主角未爆嗰啲人出嚟，我睇嚟，即系全部都系呢个新岛自己估嘅啫，喺度。我は汝子，汝子は不思議りはすなわち我死神。哇！死神竟然系。死神喺历代嚟讲都系属于一个高阶嘅卡牌嚟，即系剧特殊性系一个剧情性嘅卡牌嚟，都比较高阶。不过上代嘅死神好似系电视机嗰个嚟嘅，谂谂下又唔系。三代嘅死神系嗰个监犯咯，四代嗰个死神系电视机嗰个阿叔嚟，好似。
新薬。もう動けるでしょ。じゃあまたね。バイ。加勇气，因为我够胆饮呢啲咁嘅西药。劲烦啊！呢条友可唔可以杀咗佢？そうだ。我之前我买咗电视机啊。執房。呢电视机而家冇人用噶啦，系嘛？而家呢啲。咁大部电视，首先就冇人用，个个都用 mon， 仲有 DVD 机都少嚟，而家都少 DVD 机。哇，执台。すごいな。四月号。哇，執得咁靚嘅可以，有棵樹。好啦，劇情要你分啦。喂，二十號，越嚟越掹水啦。可以睇書。好啊，之前睇图书馆借一本海盗，呢个就是海盗基德啦，即系龙狮嗰个嚟。咁样搭车喺度睇书咧，睇到眼都花埋听。背包。迷宮的深處，即是其實每一個殿堂的目的就是去攞秘寶，秘寶啊！哦，即要14日內要搞掂佢啦，睇下咩講先。じゃ、作戦会議を始めようか。よし、会議おしまい。潜入殿堂。よし。好啦，开波，要隻抽啦！哇，猫啊！code name も決めね。代号啊，要有一个代号。俺が安藤の尻尾とな、お前。Cat girl, sass cat, sass cat。じゃあ何パンサーどういうパオモーパオどういうパオマイマオあそじゃあ仕切るなこっかおいおいお前たちに何えいいのかよ、天鹅房的吗？可以这样突然间现世入去，啲又要变翻呢件衫啊！主人，実に結婚式させる会も、お前がなすべき、お前が美学をその時に、それも今回はお前への有咩支援？合体咯，系咪？お前はワイルドという素養に、ワイルドは無限の可能性でもある。そのためにお前のペルソナを。主人。アンゼル、古き人格のいくつかを捨て。其实简单啲嚟讲，即系合体咯。哦，系啦。
要強制要你合嘅，基本上。啊！二卡拿爆发乜叉？都冇得拣你，咁你都冇得拣，你一拣逼人合手嗰只嘢嘅。如果你有那个，你已经攞咗嗰个配外战车，因为龙狮系战车啊嘛。咁如果我有呢个卡牌嘅话咧，咁啊经验值系会更增加嘅。嗱，咁啊随住我战车 level 嘅增加咧，咁每次合成战车卡嘅 level 咧，咁佢做魔都有呢个经验值嘅加成。Bye。走啦。最低级嘅众魔，你好犀利，唔好搞，唔好讲咁多废话啦！即刻同我烂，好惊啊！我哋哇，好惨啊！咁样包住佢哋嘅，呀咩咯？见到啲一跌咯，哇！好点解搞代代都搞啲咁嘅嘢咧？我想问下，即系懒系 cool 咁样。我觉得这样很酷啊！合啊合合体合体啊顶你！啱啱嗰个阿森仲好似懒系风度翩翩咁同我讲再见，跟住转个头俾人用麻包袋咁样笠住斩头啦已经。哦，黒木ペルス。简单啲嚟讲就系合体咯，得唔使解释啊！玩咗咁多代，唔使解释噶啦呢啲嘢，好嘛？好真呢条友啊！顶你个肺！佢傲娇傲过头，一啲都唔娇啊，大佬。不过根据呢个故事嘅发展，呢两条女肯定系其中一种卡嚟啊。愚者，第三只眼。私眼 ，OK， 即系可以其他 game 嘅所谓鹰眼啦，嗬。好难安慰首嘅，其实，但我由三代开始第一次听呢首歌，已经深深爱上咗。好，开波。从上次嘅安全屋入去。我即系其实可以直接由呢、這个诶。咦，今代第一次有呢啲嘢啫，可以直接去，都唔系嘅。其实以前喺，即系以前可以喺由嗰层开始咁样咯。其实今集好啲嘢，今集去咁样系固定一个地图咯，即系唔会喺度转来转去，一 random 随机咁样咯。我系比较中意咁样固定地图多啲，其实。安全小屋。休息，啱啱入嚟就休息，你班契弟，诶，真系可以有呢个鹰眼系统。そうだな。な。只猫。何？Sido。听下咯，即管。我想知道我其实我想知道是什么有些士兵人格想象出来。
哇，咁样解释完等于冇解释低能，讲完等于冇讲，无意识嘅集合体真系废话啦，完全搞不通。睇嚟我智力同龙师差唔多啦。冇啦，得唔使啦。行くか。好，开播。OK， 睇下先啊，要百几 level 先搞。好明显系弱兵噶啦呢啲，但系好啦，自动战斗啦呢啲咁，呢咁 miss， 本来 perfect 嘅可以。OK， 第三隻眼，好啦，睇到啲嘢好似，喂，低能，哇，睇唔到弱点。应该弱火啦，呢啲木属嚟，呢啲木嘅嘢，我搞掂。好啦，两刀死啊，好办事。过唔到去喺度。哇，咁都睇唔到，睇到嘅影，哇，30%，擒到上去。哇，佢唔走嘅喎。好，有馬路。呢度跳下嚟。啊，所以研究下先啊，研究下系统先啊。我上边有个箱，好啦，咁啊有嘢执。我大致上明白今集呢个系统。帮你投啦，契弟。哇 ，miss！ 哇，竞争大啲喎，系咁回血低能。哇，佢就专吸女人血嘅，好彩。我呢度回一回血先。七六六，哇！揀嚟，好啦，直接同佢斗波去。OK， 哇，打得爆！佢嗰啲应该系咩嘢？唔系装备嚟。
我呢啲系我嚟卖嘅，啲即系呢啲汁啊，系我嚟卖。又上咗去。有沙发。だからって、じゃあ実行に移ろうか。即系好似其实一开头已经做过呢个动作啦，即系喺呢个拉斯维加斯嗰阵时，系咯呢个动作。正体を見せろ。有少动作 feel 喎，今集有少潜入嗰啲动作 feel。呢个就系我只 Panasonic。我先试下啲掣先啊！哇，揿咗逃离喎，我揿咗逃离，系咪真系会逃离啊？想知道。哇，走到啊！如果揿咗逃离之后想反口，我系冇办法噶。开唔到。呢度有 side， 我夹剥佢面具。啲北欧女妖精啊！我靠，劲乸笑。四个先打死一只喎。换手，R2 换手唔换咯。好。我顶你依只喐嘅咯，永烈。好啦，直接秒佢啦。OK。好啦，有嘢爆啊！依度。好，可以拉啊！呢度可以。冇反应啊！呢个跟住啲脚印行先。O K 啊，拉晒两个就 O K 啦。我睇到结构图，即系 floor plan 啦，其实。好，继续出发。我 brown 啊！我呢个堕落骑士啊，堕落天使。诶，收啦 ，quick， 重骑兵，耐火，我强行用物理搞掂佢。好，哇！四隻鹧都系差，都净差一滴。
哇，好低能，一下秒，起码真一下秒，系佢劲嘅，我只猫肺啊，想知道。哇 ，Rick， shit， 诶，帮我回血翻，呢、這个 game 瞓觉系可以回血同回呢个 SP 嘅，其实，其实有时瞓着咗反而几好。我帮你猫回一回先，咁啊死咗嗰场就攞唔到经验值嘅，好烦。O K。好 K 的。Wick。药风啊呢啲，我打单晒你先，嚟一个大乱斗。好啦，呢个猫猫版。我搞到我自己都不知道方向在哪边。有本书啊。奴隶之书。好了。OK。哇，哇，咁样 MP 唔够用啊 ，SP 一定。八四。我就算而家咁样系全部单晒咧，你都系唔可以用总攻击嘅，你一定要系嗰弯。令到他们单晒你才可以用总攻击。我求要。跟住我就可以变你一死。哦是我已经有了 ,sorry。这个 game 同一只众魔是不可以有两只的。所以他们他就不会加入的。是啦，他这个特性是这个游戏的特性是同一只众魔你是不可以同时有两只的。即系你唔好谂住有蓝队啊 ！Skill gap 卡门，我发觉呢个 game 嗰啲众魔咧，即系嗰啲 persona 全部，即系唔计主角啦，另外啲同伴都系小说嗰啲角色嚟，即系例如卡门同埋呢个船长基德啊，同埋男主角本身嗰个阿森啦，同埋只猫嗰个咧，都系今集都系用小说嘅角色嚟做一个 persona。好啦，咁可能你话有啲人话呢度趁而家讲下，有啲人想话话系咁 call 嘛，即系想睇完整啲嘅片咧。咁但系有时你见譬如 RPG， 你好难避免系咁样战斗噶嘛。咁而 RPG 嘅战斗系比较闷噶嘛，的确。咁我哋想听下你使唔使 cut 走呢啲战斗咧？即系而家呢啲战斗，我谂一点 cut 咯，即系当然冇可能我长长咁样 cut 晒佢，好辛苦喎。咁啊。都得嘅，盡量试下咯。因为我阵即系讲紧探索一次城堡，可能唔知有数十场战斗，咁样 cut 都几辛苦嘅。其实咁如果一 cut 嘅话，就成个可能成个迷宫探险都会 cut 走咁样咯。睇下点咯。前边有嘢。呢啲系钱嚟嘅，呢啲可以卖嘢，因为哇，喂低能低能啊！嗰下想斩佢变咗匿埋，系咪？呢个 game 个系统好弱智喎，真系嗰个匿藏嗰个系统咧，佢都系咁圆圈，所以你啱啱嗰下想斩佢，跟住变咗匿藏。
对，女主角麻痹。エネソーダ。佢呢只猫嗰个对白应该系话练我自己，即系劲起上嚟练我自己。哇 ，Miss， 劲起上嚟练我自己都惊我自己。哇，好彩打落龙狮，佢唔怕雷，雷耐性，防御力上升。女主角麻痹完未啊，契弟？诶，你收啦！喂，咁样唔够 SP 喎 ，shit！ 我癫起上嚟，连我自己都惊我自己啊！我勉强听得明佢呢几句嘢对白嘅，即系佢啊，害怕日文害怕佢，我唔知点讲添，我听我识听，但系你叫我讲我又讲唔到，害怕佢。level 七，呢间房有啲书有咩用？王妃，好啊，冇嘢啦。Shadow， 嗰度有间房都要入去睇睇啦，都系。喂，吓死！我四隻喎，陰功。我依度要嘥勁多 SP 先可以搞掂一場戰鬥。佢又唔似得上代咁樣可以揭卡牌咧，即係所以你唔夠 SP 啊，真係唔夠 SP 啊。而且我只貓長期咁樣玩唔夠，好快玩完嘅咯。快啦！借佢啦，唔好下气啦。OK。OK， 爆佢玻璃樽。都系书柜，系啦，有本书。攞埋佢咯。哇！有机关。依个要锁匙。即系一只可以行呢边啦。好啦，我应该放咗三本书啦。高桥行，哦，咁我明啦。放呢个系王妃啦，呢个王就系嗰个鸭字田啦。鸭字田系啦，咁啊王啦呢个。咁啊，奴隸一餐，奴隸應該學生啦，應該呢個王妃，呢個係啦，呢個窿。排球社係啦，排球社咪佢奴隸咯，卑賤猿猴，版本龍獅。我而家先發覺咧，版本龍獅同版本龍馬差一個字。好啦，秘密房間。呢个应该唔系打 boss 啊，望快啊！灵井即系跳楼个自焚啊，影咗好多相，系咩意思啊？即系话呢条友都系想搞呢个自焚啊？有嘢立喎，啲咩？金牌，我啱啱嗰个锁匙 ，OK。咦，呢个结构图，
結構圖真係 software 啦，係嘛？啱啱第一次攞個 four pan， 呢個就係 software。可以睇呢個結構圖，可以睇曬所有嘢。OK this。冇啦，呢間房就冇。有寶箱喎。嗨，棍啊！好啦，两条女加只梦魔，你会谂到啲咩？药，呢个药方。诶，你收，抓到。斩死就算咯。OK this。我呢个契弟系咁吸血劲化。我劲少经验值，呢只 game 升 level 慢到癫啊，简直。回一回血先，哇唔够 SP 咯 ，lost 咗。喂，冇开铺，冇开锁工具。呼，好，我哋而家开呢个先。根据这个有 safe point， 我根据这个日本 game 的惯例，去打 boss 前他一定会给个 safe point 你，因为如果死了很大镬的嘛。飞个靓符先，我啱啱死了一次，但系死了一次翻嚟低能，低能佢成个钟玩成个钟，跟住死鬼咗八次，好白痴啊真系！佢啲日本仔 game 成日都系咁，佢又即系人哋嗰啲美版 game 会自动 save 嘛，佢嗰啲真系死咗就真系要你重新嚟讲低能。我呢个天使我已经打过，我同你讲，呢个系体育馆，佢系体育馆嘅神。天使正义，如果系真女神三嘅话，呢个就系属于天使啦。咁喺呢个塔罗牌，佢系属于正义啦，主力。好啦，處理物理攻擊翻倍啦，咁我哋要擋喺度，吉，好啊，撳交叉擋，因為你唔知佢會打邊隻，佢單體嘅，但你唔知佢打邊隻，咁所以呢度建議嘅打法都係擋住先啦，係啦，咁啊自佢會揀一隻打，咁正常嚟講咧就我 miss， 哇又 miss 做乜鬼嘢啊？不如兩下咩？我这我血我扣咗，但系 miss。咁啊 ，keep 住咁样防御一防御一弯打一弯，防御一弯打一弯咁样。即系你如果你搏嘅话，你唔知佢打边只嘅，其实打主角。咁主角同埋龙狮可以做一个主力啦，佢两个系输出嘅。咁啊，只猫同埋阿女主角就可以回血啦。好啦，回一回主角。呢弯又要挡啦。
哇，唔系白，但系主角因为用呢个技能系扣 HP 嘅，所以大家自己留意翻自己 HP 咯。好啦，我斩佢。我希望佢呢下唔系斩落主角度咯。哇，斩六，哇六啊一，我啲可以爆死佢啦，其实都，好啊，直接秒佢先啊，出袋先回血，我打完之后大家唔好兄弟啊呢度。咁咪打完之后咧，周围马上会出现士兵嘅。系啦，嗱咁啊，行呢个右手边啦，要已经俾人发现咗咯。系啦，行右手边。咁啊，即刻冲上去得噶啦。OK， 唔好理啦，唔好理啦。回一回血先啦，咁啊，擒上去呢啲位啦，咁啊跳啊跳，谂下先去到最后嗰度攞咗宝箱先，呢个其实系啦，哎呀嗰、那个呢、這个宝箱啦，妖，乌龟嘅防具，咁呢个要攞去我哋嘅。罕洗个干衣机嗰度洗一洗嘅，要洗一洗先至用到。即系其实大约你可以理解为嗰啲其他 game 有啲诅咒嘅装备，你系要解咗诅咒先嘅。即系佢呢个就系污糟嘅装备，你一定要洗一洗先用得。好啊，呢个跳落嚟。哇！喂，借佢啊 ！OK， 两只骑士有几恶打喺度。黐线又 miss， 好低能，我哋都 miss， 射又唔得，哇，哇呢只猫都几劲喎，大家斗 miss， 记得，好啦突击，大镬啦七三，呢度回一回先。基本上如果系两只同时间打到同一只度，我即刻死嘅。你睇，黐线啊！呢个 game 真系两下死嘅，可以即刻。好搞掂啊！真系。借我。OK。我都几难打，佢咁样出两只骑兵好难打。接帕木，一开装做一个饰品啦。呢个加强呢个火耐性。其实我哋暂时冇一只系弱火喺度。系啦，耐火添，反而系咁，即管俾龙丝装住先啦。要擒翻上去啦，咁跟住我哋继续向前擒啦。好啦，呢度可以跳落去啦，其实。Shadow 啦，注意しろよ、ジョーカー。OK。哇！呢咁样呢法真系，嗱，如果俾你斩，如果佢斩你先系大剂啦，我同你讲。嗰个梦魔系弱子弹嘅，
好啦，来，我三只单晒，出道你妹啊！我 level 吧。よし。余裕すぎ、歯ごたえない。开个宝箱，好啦，呢、這个皮衣呢、這个带系加 HP 十，哇，都算唔错嘅，腰白痴，我搞到我混乱咗自己嘅方向，跟住打只嘢，大家小心，我先发制人。啊、最憎打呢啲马，呢啲马系会不停拖马啊咪。嗰个男主角 DESP 你见到已经系所剩无几噶啦，开始。佢净系可以俾呢个女主角，佢唔可以俾龙狮，因为龙狮先有雷魔法，好白痴。来。好啦，搞掂啦，咁就呢啲阿马你唔一次我搞掂晒，好啊，好麻烦，佢系咁 call 系咁 call 咧，你系大剂。好啦，我就系做魔加 level。我呢间房間其实入唔入嚟都得嘅，我觉得，因为佢就得个咁嘅嘢。直接上啦，下低一个要开锁先开到宝箱，咁我直接上去得啦。顶楼啦，嗱呢度好难打，呢度超级烦。気づいたか？好啦。嗱，呢个入口系假的，同我哋同你讲系 fake 嘅。你要去嘅地方系喺嗰道门嘅左手边嗰啲木箱度啊。基本上呢只一定要打你。好啦，超难打呢度。呢个弱兵啦、啊。咁啊，换一换啊。其实主角都不够呢个 SP 噶啦，开始一下秒。好啊，唔得啦，依个就咁斩。哇，佢唔怕子弹。低能，哇！两下死噶啦，我只猫咁劲嘅喂，呜、哦！死咯！回血都系一下死噶啦，呢度六十血都唔够挨。好弱兵，原来呢只嘢都系弱兵，但系主角已经冇晒 SP 啦，你可以见到。好。好啦。见回血嗰啲全部已经系冇晒 SP 啦，咁因为跳上木嗰啲好白痴又劲难，直劲难用咯、啊、呢、這个系统。好啦，我哋要去嘅地方就系到门隔篱嗰啲有块布嗰度，跳架跳上去咯。
好啦，執咗嘢先。好啦，跟住呢度行过去啦。嗱，呢度我想跳啊，跳一跳落去嗰度嗰个位，可唔可以跳咗落去？咁好白痴啦，呢度跳落嚟大镬！唉，虽当手想试下可唔可以跳咧，唉，哇，输得落去度，跟人哋先制，哇，只猫即刻收档。低人就因为揿错掣，呢度打边只先都死，讲真。好啊，帮主角回一回 MP 先 ，SP。弱兵。好啦，夹硬用魔法一下杀咗佢。好啦，呢个主角大显神通啦，可以。不过要用咗个 SP 道具好唔值得咯，我觉得其实。但唔用嘅话，我惊会死喺呢度。好啊。唉，总之唔悭咗四 SP 啊，得啦。悭咗四 SP， 搞到而家仲伤。屌又 miss， 唉，你睇就为悭四 SP， 搞到用多八 SP， 真系唔好悭啊！我直接大技时候，超难打喎！得人呢个 game 就系白痴。即是可能初期啊，你话我真系冲过啊！我哋喂，好弱智啊！佢真系，我真要贴住边行。好啦，咁我哋去翻正確嘅位啦。佢唔可以俾你隨時 save。唉，好。好啦，咁样呢度行入去咯，跳啊跳！好啦，嚟到呢度差唔多，就我死嗰度啦，呢度就系、是，等我先试下先。前面嗰道门开唔到，系一个铁闸。好啦，呢个升降机。我喺度都好多好多嘢，好多钱可以拎喺度。
我哋先，我哋先打呢只嘢先。呢个只怪升上嚟，但系我补伤。千祈唔好俾佢先手到，因为大剂七十啦。好啦，好难打呢度，小心两只女梦魔。嗱，你见到 WiFi 啊嘛，标记系话大剂两只俾佢迷惑晒。两种属性都唔惊，打字又，我最惊就系俾人迷惑。好，好，我帮人补血啊，几贱啊！睇条女，又打字又打醒佢啦。冇错，只猫好彩 miss 到。O K， 我恢复正常。O K 的。好啦，开开宝箱啦，可以。宝玉，宝玉应该系回满 HP 用。好，呢度其实是一个捷径嚟嘅，呢个系。好核突，呢条友真系样衰。咁我其实会喺呢个出口出翻嚟。好啦，大门。咁呢度就嚟到呢度休息阵先啦。我之前就系冇喺度 save 太大意啊，结果就死 Q 咗。呢度可以开到佢。好啦，呢个系一个休息室嘅捷径啊。OK， 咁啊嚟到呢度先啦，我哋今次。